忍耐啲。濕咗水啦個鏡頭。阿 Sir，我個電話喺。我用一用。慢慢攞，慢慢攞。喂，你唔好阻住啊！你慢慢攞鏡頭啊！慢慢攞鏡頭啊！慢到就慢慢咯。冇啊，冇水啊，唔知點解。可能反光啫。係反光，反光。可能反光啫。係喎，我影相得唔得啊？哇！喺呢級，喺呢級。喂，你球咩？個位。我出 Vincent 咯佢。嗰個會邊個嚟㗎？黐線嘅 Vincent。嗰個龍門。不是。真係好勁。即係睇下啊！係啊，嗰個真係超勁。嚇！真係就係2米高嗰個啊！係啊。真係出佢喎！我仲係佢96添。冇諗錯嘢。係咪96咩97嚟㗎。9出嚟。係咯，其實落咗我亦都有啲機嘅。係，冇錯。可以17好似要。行出班冇落啊！邊個係鄭展龍？我好勁啊！18好勁。呢個冇10號，冇10號啦，禮拜啊！你有鬼點啊咁多人，肯定係啊！高冇睇藝嘅，有可能猜錯開頭打住打咩啊？去咗內層嘅。係啊，我睇我㗎。就係咁冇落去，上到黐線。嗰個5號嚟嘅咩？7號位而家。即都係咁講嘅。你頭先睇下，哇！你都話分析下二號仔即刻好似機械人咁啊，一跑上。轉邊個上啊？後邊17啦，冇啦。唔要啊！阿福好似嚟嘅。Nice！ 去啊！好。呢個就係點啊？17啦，嗱。喂，成日買一買乜？2號係咪新定舊？哦。似係係咪17？17號肯走啦。佢哋啱啱佢哋好細嘅意思啊！佢呢就3個鐘，3個
得幾有。啱啊！靠我我操啊！龍門接完嗰波點都趴落去等我。不過琴日入場睇南華咧，係冇拉先真係。我冇拉。世界級。哇！好恐怖嘅。有小球有啦。警察。好嘢！雞風呢啲。呢啲特點真係打唔到錢㗎，睇緊一個機會，真係。好嘢啊！好嘢。都要佢出好條係啊，嗰零上應該好高啊！咩啊？高感出嘅。係啦，即係應該6號咧，跟住轉咗5號。阿波成日話佢block 咗呢個，即係 block 啊！2位啊！係嘅，一波唔使做，咁啊係，嗰個都幫住做。如果佢喺度，個打翻落去，呢邊嗰個1分打中，5中嘅啫，你要3、4、4，你可以打中嘅就佢係咪混血？睇個樣我開始話。好啊！呢啲水平先係其他國家嘅入標嘅，係應該係。有時都係猜唔起㗎，睇有啲嘢。傑斯係啊，但係今日已經有好大優勢，又攞2嗰啲又唔係full team。係啊，我用full team，基本上full team啦。佢之後都好威，好威嘅。咁睇個龍門都，佢唔中意遠射呢度，不過到尾段急就好難講啦。如果就好笑㗎嘛！哎，來了！急咩佢話？我都覺得係啊，睇住佢啊！停啦！呢啲波接唔落下地分啊！好嘛？好就唔得嘅。咁啊，係個波點咧？用呢個呢個落下地分啊！太快啊！做得。射馬都未必邊成個射馬係邊？而家特區都要搞佢射馬嘅位置。係啊，就係射馬就等於好狼狽㗎喎，佢哋驚啦定會？喂！啊，攞得唔好啊！喂我喂！好嘢！哇！如果呢個係其他龍門嘅話，應該單手即係撲一撲出咯。係要撲出咯。太高啦邊？少咗彭迪李門嗰個。彭仔啊！又冇出，又冇出。我猜睇下。即係安華有冇越位喎？攞越位。
唉，跌啦 ，yes， 望波跑啊！好似叫河拍，即係我係開嘅，係嘅，八攞翻嚟一次，一次冇見到佢。 ，OK 喎。對兩個，唔係咁報告啊嘛。好啦好啦，單出成。哇！後面一隻後面17號，就係17號。加油啊！主席。hit。阿邦，衝埋去唔好出腳啊！唔好咁心急啊！嗰邊而家邊個搞？邊個主場先？嗰兩個成柱大粒個嘅成柱，依家減咗嘅少。我哋12。但係不過上年係一隊教練咗。依家都係。而家唔係。教練木底嗰啲嚟啊！一隊教練咪西班牙鬼咯，西班牙咯。不過走㗎啦。邊個做嚟㗎？都係摩迪啦。唔係摩連奴走。走咁邊個上？有冇講？冇留意。哇！都係西班牙佬㗎啦。正常。哇！好。落禮數。慢慢做咯。打分。變咗佢後面嗰兩個咧，應該就要前邊上體高得太高，你射死個咧都未必人，佢飛過處就跳射地波。因為我唯一早一下就一定要射地波，射高波冇用嘅呢樣真係呢啲。佢射地波落地都快咩？都要2次先。佢個樣咧，我覺得係擺呢度。係啊，佢好快，反正。佢個樣就怪人。係啊，佢踎到好低嘅嗰個足。真係好難，手長腳長始終。邊幾個？不如問下邊個唔加佢哋？邊個唔係？係啱好嘢！好啊！哇！計風。後面一隻。係。打埋啦。呢個算都好。啲人個名叫阿龍。喂，冇嗌名喎。算啦，你用佢理論係冇用啊，大會係玩晒。即係點？
你唔該。即係叫無嗌名啊？我知咩叫無嗌名。咩無嗌名？你知咩係無嗌名？我唔知喎。咩叫無嗌名㗎嘛？即係要嗌名之外，就可以話我嗰啲㗎。做咩啊？係咪先？喂。好嘅。咩叫我？咩叫無嗌名啫？喂，雞峰，清波嗰啲出聲啊！唔係得咯，唔可以嗌我，一定要嗌名啊！即係龜仔嘅。哦，點解嘅？冇嗌咯，個個都嗌我咁樣咪。咁就得講犯規咯。咁樣，大拉邊去？阿友後邊，阿友，阿友後面啊！過嚟啊！過晒。快！冇恰你個半場。我睇唔到。仲有3分鐘。幾多而家？17。而家好急喎，我哋而家見到。但係佢嘅速度而家快。我知啊，因為咁掟埋嚟啊嘛，咁執埋嚟啊嘛。起碼捱多仲有3分鐘、3、4分鐘。早啲啊！早啲啊！我覺得反而我驚有豬仔嗰邊危險啲，係咁多條聲落嚟。阿邦後邊，阿邦17。你睇唔到幾多？豬仔啲位就啱嘅，而家就我係驚阿邦急得滯嘅。係咩？向後唔緊要，向後唔緊要。太大啊！阿邦，阿邦。都唔關你事咩，大佬？動作太大啦，你波睇人。而家咧下下都諗住上前去，豬仔成日都走出嚟。機仔個位置一定要嗌一嗌。上一上。要嗰個人先啦，仲要揾個波入。有機，係啊。哇！你中意執波啊？佢掟呢啲係驚佢哋一下黐到嘅。落地斬啊！我知。而家係係啊。佢落地斬做咩？佢掟呢啲正常喎。唔會太大，因為佢攞完之後危險，好在懟埋咧，大佬。食反而冇驚。喂，最慘係懟埋你走嘅，嗰個位去到 keeper 出出中間嗰個位喎，啱啱個球速。睇個球嗰個鼻嗰個，即係掂住呢隻。因為佢喺埋去學，但係離得太遠啦。你 delay 唔即係你係啦，你太遠，佢根本仲有空間可以傳個波出去。出晒啦！好少得。你咪驚啊，貴哥！豬仔標得太難好啊！我知。呢度有咩啫？我記得係咯。咪呢度慢咗㗎。我知有啲慢咗1分鐘好啦。差唔多。
高嘅。佢啱啱飛到出嚟嗰個位，隻手會跣㗎，如果接實咗個波。拎唔到，佢個位喺呢度。好彩個地濕滯，咁咪一個佢隻腳啱啱好勾到，佢擋到嗰下佢仲要跣緊佢。最驚佢 miss 咗流出去。啱啱嗰下佢隻腳揩到度。咁啲 keeper 三咪日日整到個跣㗎。最緊要夠快。係個地打線。最緊要我哋夠收。收嚟啦，你個人會跣出去。最緊要再攞大啲。跟住之後就斬入嚟就跣啦，個波就。之後就。雞心嘅哈倫好嘢，佢擺後邊，有燈埋後邊嗰邊，嗰啲直播啊啲嘢真係慢慢嚟嘅真係。冇話龍門可以瞓咗幾耐？好似有限5秒。係咯，你係啊，你燈盡晒啊！係咪全部都跌落嚟瞓低？6秒呢啲其實好之前就喺呢個地址佢你起身先開始計，你開啊，開就最後高咗第。你換衫先問啦，不如。去邊啊？哇！屌邊都唔識企。你換衫先出嚟啊！有可能係咁遠我唔敢講啊，但係我感覺上好似波飯仔嚟㗎嘛。攞到，唔會攞，你又攞唔到。我都覺得攞唔到喎。阿波唔好出住啊！個 lap 又嚟啦！又來啦，又嚟啦，豬仔嗰度啊！ cut 煙即刻轉啊！屌你啦，豬仔食晒攞唔靚。